Hello，今日我哋做嘅焦糖布丁燒，如果唔夠蛋糕嗰個料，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好似頭先我有一杯係一個布丁嚟嘅，所以唔好以為咁就冇得做咯喎，其實一樣可以整埋呢個布丁。咁呢個就係日式嘅焦糖布丁啦。咁同埋呢，大家要留意翻焦糖嘅部分，因為個溫度非常之熱嘅，因為要去高溫嘅時候先可以煮到焦香。咁所以咧喺蘸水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要小心，因為佢會好熱滾起、爆起啲水咁樣嘅。咁你大家要小心會濺到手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煮嘅時候都要留意翻喎。咁有啲乜嘢咧，可以喺我哋個影片裏面留言㗎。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Alice Lab。下次見，拜拜。